伊朗嘅情況其實係好複雜㗎，複雜得多比你説嚟。咁但係而且佢嗰個 internet 啊係關咗，你唔知道伊朗到底而家情況點樣㗎。但係呢度就同大家講下呢，就係、我哋即係一個北美呢好多中東嘅人啊、伊朗人啊，即係嗰個 population 嗰個人口好多㗎啦。咁我哋講下一個叫做 Patrick Bet-David 嘅，咁佢係好出名一個中東即係血統嗰啲主播啦。佢幾百萬粉絲閒閒地，同埋佢舊年都採訪過特朗普，幫特朗普係咪贏得大選嘅。咁阿 Patrick 咧就好急啦，就已經 K 出嚟就即係對小巴列維，即係而家講咧就小巴列維咧好多支持者啦。咁樣佢嗰個支持率大概係即係保守啊35%向伊朗，如果係唔保守啊80%幾，咁啊好高嘅支持率嘅。咁樣咧，而家小巴利維嗰啲支持者啊，對佢都係施壓力㗎，俾佢施壓嘅。因為咧，小巴利維咧，其實咧伊朗人都係一樣㗎啦。小巴利維好中意度假同埋開 party 嘅。咁新年咧，應該小巴利維就去咗。Patrick 就話即係及住小巴利維，佢又去咗巴哈馬又度假啦咁。咁而家咁樣 Patrick 即係就問啊，你度假翻完嚟未啊？到底你想點樣啊？咁所以咧就小巴利維都係好大壓力嘅。而家佢支持者坐唔住啊！佢話46年啦，等咗年年你都輸，今年你唔能夠輸啦啩？今年輸啦真係講唔過去啦咁樣。仲有就話小巴利維咧就即係富家子弟有錢啦，有即係好留戀響美國啊嗰40年啊嗰啲好富足啊無憂無慮啊快樂嘅生活。咁咧就話小巴利維又唔係佢爸爸，又唔係佢爺爺，係嘛？食唔到苦，吃唔到苦啊！咁小巴利維佢會唔會翻去伊朗即係為伊朗人民服務咧？咁啊唔知啊，因為佢喺美國40幾年啦，都係生活得好開心嘅，日日都開開心心，日日都有 party 嘅咁樣。所以呢啲咧就係我哋即係喺嗰啲其他傳統嘅媒體、大公司媒體咧係收唔到、睇唔到嗰啲內容嘅。咁我哋咁呢個 Patrick Bet-David 佢係伊朗人嚟㗎嘛，佢又對中東係好熟悉㗎嘛。咁佢響北美咧，全世界都有好多中東嘅粉絲嘅。佢亦都係阿 Donald Trump 嘅好朋友咁樣。我哋咪聽下咯，就係話到底小巴列維係唔係即係話即係唔肯離開美國嗰個咁開心、咁富裕嘅生活啊，翻去伊朗吃苦啊？咁咧真係大家都要睇下啦。仲有啦，就係小巴列維咧應該要決斷一啲，唔好咧。